而家變翻普通翹腳坐啦，係。好，吸氣升高雙手，好拉長個人，然後手扣手踭。冇錯啦，嗱而家可能覺得好啲嘅，因為頭先我將個 chest 推前咗啦。而家我哋推前，好，手拉後，易啲係咪？唔好垂低頭嘅，係 hold 住喺度。好，嗱 hold 我走開㗎啦 ，hold 控制後係5、4、3、2，好，一吸氣升高，好，拉長嘅冇落嚟住對手，好，呼氣右手去攞左邊胳肋底，冇錯，打開你嘅左手，好啦，跟住嚟咯喎，拉開，而家冇阻住你嘅頭㗎嚇，好，然後 bend 去左邊。背部貼地，5、4、3、2，一口吸氣上翻嚟，呼氣升高手。好，今次咧，我哋將你嘅左手屈曲去攞右邊胳肋底，好打橫右手，挺直咁啊，慢慢放低，係啦，呢個盡量離開個頭。好，然後慢慢坐穩 bend 去右邊，係啦 chest 要推前下。好，我哋 hold。升高雙手，呼氣啦。好，腳交換前後，係啦，係啦。跟住我哋都係仍然做 shoulder，然後吸氣升高雙手，好屈曲右手踭，然後咧，我哋將我哋嘅左手咧去拉個左手踭，右手踭去頭頂正前方。係啦，然後個頭頂住隻手，好，跟住手指指地下，升高左手，拐去後邊，手扣手，可以嘅話，我4隻手指都要揸住嘅，然後將個手踭頂開。好。捉實喎，嚟咯喎，好，望前邊好，望前邊，係，挺直，3、2，好，一臨冇，放手慢慢係啦，好，而家下手，好，升上天。再升右手，好，呼氣兩手可以落嚟唞一唞。喂，你退步咗啊，老友。捉住，好，捉住，係，嚟咯喎，呢度挺直，拉開，好，捉深少少啊，捉深少少，上多少少，係，捉住，hold，好，3、2，收到，1，好，下低手先後，好，升上天，好，再升呢一隻，好，呼氣兩邊啦。
次係屈咗手，冇錯，係啦嗱，你一定要咧唔好寒背，你一寒背咧，其實你冇辦法捉到手，因為你一垂低頭，你個手 bend 咗落去，你點能夠將個手指係可以後啲落低啲咧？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所以你一定要好 control 自己直背，係啦，而家我幫你先，好啦，而家升高右手，好向後。係向後，反轉拿俾毛巾你今次啊，拎毛巾。好，嗱我幫你拎高少少先。咁樣樣咧，係，唔係拎，係要高啲。你咁樣係反咗手，係啦，啱啦。係嗱，而家高啲喎，係 OK。坐直嘅人啦，係啦，嗱我要你直啫，唔緊要嘅，捉唔到，我哋有毛巾 hold 住啊。好，你然後跟住咧，你覺得個頭要望住個門口嘅，係啦，然後之後慢慢咧收實個肚向前 bend 少少就得㗎啦。好 graceful， 好又嚟到喎。呢隻咧你可以擺後啲嘅，然後咧捉深少少，冇錯。唔好住，我隻腳。好痛㗎，得，好得啊！嗱，而家我冇撐開佢嘅，不過想你直背，捉實啲手，捉實係，好，嚟咯喎，5、4、3、2，好1，右手先垂低，先上，好再升另外一隻手。好，兩邊落翻嚟。好，嗱呢一個其實咧係動作我哋以前成日做㗎。呢個冇超越人體嘅極限嘅，冇。因為其實就係、呢度咧，你哋慣咗旋去前面，即係其實我只不過我叫你呢隻手，你係嗱你如果咧，譬如Franklin 咧。你咧已經係咁樣，其實你拉長咗你個背啦嘛已經，咁你根本就唔夠手長去捉手㗎啦已經。你個背一定要直到不甩，直不甩。好啦，然後咧，我呢個手踭咧，如果嚟到呢度咧，其實你都冇辦法捉到手嘅，因為咧你一定要將佢拱去中間，你啲手指先可以去到兩個肩胛骨嘅中間。而家我頭少少得唔緊要，但係我拉咗手踭去我頭正中，我手指向後，好啦，然後我頂住直咗啦，呢個升高反過去一個大圈上嚟，其實我已經捉晒4隻手指啦。好，但係咧，我而家耷低頭，移翻好啲位，再我用個頭挺高，咁係咪非常之直？明唔明？咁如果我 brace 咧，我拉開你隻手離開你嘅背脊咧，再頂一頂你嘅上背啦，其實就因為再可以將呢兩隻手拉開少少，咁就令到你呢度其實仲向翻後，咁你覺得係有少少阻力啫，但係絕對唔會爛啊甩㗎，因為你隻手根本係可以咁樣向後咁樣拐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但係咧，你一定要自己嘗試係直咯，你都知道係唔係叻定唔叻做唔做到，而係我個原理就係話，如果我唔能夠直，我就咁樣樣咧，咁我完全冇可能捉到嗱，我而家咁都掂唔到啦，因為我彎晒背嘛，個頭又耷低嘛，所以你要知道直嗰個道理係啦，而家好容易㗎啦，你應該就掂到咯，嗱，然後就即刻用個頭頂嗰隻手。你就捉到起碼2隻手指，然之後就捉3隻、4隻就夠㗎啦，手指公就唔使捉嘅，係啦嗱，呢個肩胛骨咧係唔夠厚啦，而家你捉到4隻，係咪？係咪？因為我幫你直咗，係咪？我幫你直咗，好啦，你嘅頭唔好垂低喎，係啦，咁你就會好嘅喎，呢度你即刻咧冇咁突出嚟啦，已經做咗幾次之後。你幫我試一次啊！好困難喎，點都要試一次啊！係，你記住個感覺，好，你中意邊隻手升高？呢隻會比較，另外隻更加。好，我哋吸氣升高雙手先，我屈左手，右手踭，係，
嗱啱啊，自己幫自己嘅。嗱你拉呢度好啱啊，然後就將呢個手移去中間，係啦啱晒。好，而家用你嘅頭頂頂過嚟，係啦，雖然係有啲痛，係拐去後面，唔好垂低嘅，唔好垂咁低嘅隻手，係 OK 啦。而家掂到嘅喎，嗱，好捉到啦 ，OK 喎，係咪？再後面嗰兩係啦，隻然後跟住咧再直少少，再直，深少少啦隻手指。嗱，我諗咗你深少少嗱，你咧係嗱呢隻手今次做得好好，但係呢隻手咧做唔到。嗱，我再示範多一次嚇。係呢隻手我升得唔夠高。唔係，你呢隻手 OK 㗎啦，嗱你咁樣做，呢隻手 OK，呢隻手 OK 啦。咁我已經係去到頭頂咯喎，我隻手去到中間咯，好低係咪？嗱頂住喎，但係呢隻手咧，你頭先係落翻去，我而家呢隻手向後冇落到嘅，大家明唔明？向後冇落到。啱啊 Grace。即係你去到呢個位咧，去呢個位咧向前咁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啦。向前。係啦，啱啊，隻手踭，係，嗱你而家試下，你而家即刻高好多啦，直情。係，試多次。係啦，好，頂住佢。係，嗱升高隻手係向後，唔好落去，直接接埋向後。係，而家嗰手踭掂。嗱，起碼係咪掂到？好啦，但係你而家耷低咗頭啦。係，咁但我都捉唔係點住喎。因為你呢度上邊冇努力。慢慢得唔得 ？OK，捉多啲。但係。下邊唔好再升啦。OK，你呢個你都係。OK，明唔明？係，OK。好啦，而家我放落下低先落。下低嗰隻手落，垂低升翻上天，係升上去，再升右手，吸氣拉長，呼氣落。好。啱啊 Grace， 係啊，係完全啱，啲手指向天，係啦，係咪好容易啊？你咪覺得容易咗啊？即係其實個方法你要 manage 到佢，咁你個方法一得咧，咁你就其實好容易就會做到。你知道點去做嗰個方法咧？你嗰個動作即刻易咗好多個 percent。呢個係咁，跟住。即刻屈手踭，係啦，即刻屈上去。係啊，因為你垂低咗，其實你都等於呢個動作廢咗啦，係咪？嗱，而家我擺喺後邊，我完全就咁放上去。如果你咁樣放落嚟，你落翻去咁就係啦。OK 係咪？先係再試多幾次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個 shoulder 係好，你少少寒咗背就好影響你唔夠直就捉唔到隻手㗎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啦喎，咁跟住咧，我哋最後坐喺度嘅 shoulder 動作。但我又唔想俾呢個喎，你要呢個，因為唔想太 flexible。係啊。嗱，大家三個用唔同嘅嘢嚇。嗱，你就用繩啦，咁我就用毛巾啦，你就用橡筋啦。咁我哋而家都係坐直個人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吸氣升高伸手拉長。嗱，我哋一定要係手踭係直嘅，然後慢慢一齊同步落去嘅，同步落，去到你嘅手後邊遮住，係啦 ，OK， 慢慢 Grace 好，爭少少，落多啲，係好，再收窄，落到好似你咁。唔係，好似你咁，但係咧，你睇下佢，你咁闊，你咁闊梗係容易啦。佢好容易，因為佢其實都冇嗱，我哋目標係拐手嘛，你而家係晾衫啫噃。你要拉，你要挺胸，你拉，你要膊頭向後拉，你呢度向後拉。係咁樣嘅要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即係你收窄條橡筋啦，即係係啦，你即係唔可以拉到咁長咯，所以我唔想俾。你唔好用呢條，唔好用呢條，因為你用翻上次嗰條。即係唔打嘅。
即係你用呢個我會有個慣性會拉長，因為容易啊嘛，要長彎啲咁少。但係佢呢個拉唔到長咧，咁你就冇辦法啦。嗱，你睇下 OK 夠唔夠啦？我覺得就已經都好長下㗎啦。如果彈長，而家係好過，而家係應該會緊嗰條橡筋帶嘅。好，落 hold 住 hold 三，夾一夾個肩胛骨，一吸氣上翻嚟。好，做多頭先做咗2個，做多4個。好落。好，上翻去，好就嚟吸氣，挺胸落，好，呼氣上，收窄少少時間俾佢，好嚟吸氣落，呼氣落，係，好，吸氣上。好啦，先收窄少少翻身。好啦，短咗啲。啲咁短啫嘛。嗱都好嘅，不過咧你左邊膊頭係喐咗，係喐咗，同右邊唔係齊落齊上，上翻嚟。好。OK 啊嚇，唔錯嚇，好唔錯好，空間都應該要用嘅。好，嗱而家咧我哋就做下我哋嘅髖關節先嚇，髖關節兩隻將我哋將2個腳踭踩住地下。嗱呢好容易嘅，成日都做下，我哋條肚生喺中間，第一間嗰個唔容易嘅，所以要認真啲做。我哋咧首先吸氣，呼氣去左。身體唔好喐，淨係喐個腳，望住我嘅大家係啦。好，吸氣上，呼氣游。嗱，你見我身冇喐過，你唔準喐個身喎。吸氣上，淨係落個腳。好，吸氣上，淨係落個腳。好，吸氣上，淨係落個腳。吸氣上，淨係落。要唞氣㗎，吸氣，呼氣。好，再嚟吸氣上，呼氣落，吸氣上，呼氣落，吸氣上，呼氣落，最後一個吸氣上，呼氣落。好，吸氣上去另外一邊就完啦。好，你哋可以休息。點解咁少嘅咧？因為其實咧，我唔準你喐任何嘢嘛，你只係可以喐到腳。嗱，其實咧我就可以多啲嘅，係啦。但係如果唔得嘅話，你少少冇問題。但 at least 你呢度要有少感覺，先至叫做做到嘢啦。即係其實日日咁樣搖下佢就可能會係啊，會鬆啲㗎。嗱，咁跟住而家我哋做嗰個咧，就喺呢個嘅我哋呢個頭先做嗰個動作嘅誇張版，睇我做喎。頭先我哋嘅身係唔喐㗎嘛，而家要喐㗎喎。嗱，你記住，但係個屁股咧。而家我轉去左邊嘅話咧，我右屁股有少少翹起嘅 ，OK， 嗱睇住咯喎，而家落去，我要掂晒地下，個身挺住呢個肚臍向住呢個膝頭哥，你可以企到晒，呢度就好拉，呢個少少升起，好，吸氣上翻嚟，然後去另外一邊膝頭哥落晒地下嘅，呢個除咗咧個胯之外，扭埋條腰嘅，係咪 feel 到？好啦，嚟啊！你盡量得㗎啦。你個人咧要望我啦，你轉去呢邊嗰陣時候，試下。盡量。唔係我轉身啦，轉身。嗱，你而家試下將膝頭哥拍去鏡嘅方向。係啦，然後咧你個面就要面要往呢度啦。係，好上翻嚟。一膝頭哥轉過去。個腰係轉㗎。好似係咁啦。個腰係轉㗎。好，再上翻嚟，我哋 total 都係做10個。
唔準用手㗎嚇。唔準用技巧。係啊，用條腰係。冇閉氣。其實佢個問題髖關節多啲。你趌起另外一個，你嘅係關節，所以咧，佢話我啲氣走唔到啦，係咯。就因為好緊啊，所有嘢都好緊。係，所以其實同埋鬆緊。啊，所以佢做而家好，做而家好㗎嚇。係。得唔得啊？大家呢度？我 OK。再做多3次啊，每邊。係。哦，先要咁樣。係啊，兩隻膝頭哥要兩個練膝頭哥掂地，係咪闊啲定好用啲咧？係啊，闊啲容易啲嘅。闊啲。因為佢個髖好緊啊。哦。係啊，佢個髖好緊，所以佢好緊啊。啲水氣一抽唔到出嚟。係啊，所以我就要去你邊度差，我就要你做邊樣嘢多咯，就係。所以佢叫我做嘅動作啊，就喺個床嗰度，跟住咧腳揈，跟住咧叫我噏呢度啊。邊個啊？嗰個你知唔知啊？Johnson 可以嚇。佢教我3個動作，呢個其中一個，仲有一個咧，佢叫我咁瞓喺度，但係右邊啊，啱落去。哦，係咯，咪瑜伽動作係啦，瑜伽動作嚟㗎咯，啱落去強噏。海馬式。5個，佢力度會唔同，由細到大嚇，啱落去，跟住噏20-30次咁上下啦，但一日要做3-4次啊。係啊，所以係啊，啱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又嚟咯喎。但佢做右腳，我右腳仲緊嘅左腳。咁我都知，我做而家嗰時係右腳緊嘅左腳。好啊，嚟咯喎！我哋而家試下做，我都係寬先，將你嘅左腳伸直。你嘅左腳伸直。嗱，而家呢個你可以咁擺 ，OK。嗱，你咁擺，你可唔可以就咁擺後呢個？你應該可以。係啦。你歪晒唔要，你坐翻正算。係因為我要做呢個動作。嗱，而家咧，我哋咧吸氣升高雙手，坐直嘅坐直嘅。好啦，好，然後個身唔喐向前，係啦。好，然後咧俾人拉長嚟向前2寸，下邊隻腳勾實嘅，係直嘅背嘅，我哋喺度 hold。嚟，好，俾我向前拉3隻，變長啲2，好1，自己 hold 住嚇，好拉係咪？好扯啊！係啊，呢一個係下邊隻腳好扯嘅，好嚟咯喎，好，我要用呢度，好。3、2，蹬隻腳，好1，好啦，嗱，仍然係呢個動作，左啱係啱嘅。嗱，咁而家咧，我咧就係、你頭先向直啊嘛，係咪？而家咧向中間啦，最易嘅中間 ，OK， 中間然後向前。嗱，呢一個咧仍然都係要蹬直腳，你仍然都覺得你嘅左腳嘅 hamstring 係好拉嘅，好。然後咧背直啊，然後咧你收實你嘅 core 啦，背直向前多少少，就仲拉㗎，feel 唔 feel 到？係 core 要用力將人推前，3、2、1，好，收翻埋嚟。轉去嗰個接咗個膝頭哥嗰邊啦，好，跟住手係平衡接住個膝頭哥嘅，好，我哋嚟啦，準備吸氣啦，將你嘅左手伸前啲嚇，好，呼氣去，拉長，腳勾住，係拉長，好，用 core 嘅力，唔好寒背，唔好寒背，
係，唔好寒佢。嗱，你嘅左手明顯伸得短啲啦。係咪 feel 到 ？hold 住啦，hold 住啦。3、2，好上翻嚟坐好，唔好改變方向。你嘅左手扶住你嘅膝頭哥，左手扶住膝頭哥，好似 Frankie 咁。右手咧拐去後邊，係啦，捉住條褲頭。係啦，我要做個扭腰啊喺度 ，OK。好，我哋吸氣，挺直個人坐，挺直嘅腰係挺直。好，呼氣由後。你冇坐直條腰，你一定要坐直身。但係呢個位可能令到我坐唔到。咁你反方隻腳起嚟，係啦，腳板底黐住隻腳都得嘅，係咪？係，咁可以直。而家係咪好啲啊？係。好啦，左手去攞膝頭哥，左手攞。係啦，右手反過去後面，係。好嚟咯喎，吸氣，好呼，3、2、1，feel 唔 feel 到落腰？好，坐翻直啊！你個屁股做咩升起晒啊？左邊，係啦。好嚟咯喎，坐翻前，係，好熱喎呢度。好嚟，吸氣，挺胸，好，去右後轉，3、2、1，好，慢慢 release。好啦，交換腳啦，接你嘅左腳。好拉係咪？嗯。好啦，好好啊嚇，嚟咯喎，係嗱呢個腳咧要做咁樣嘅，係啦，然後呢度要勾嘅，OK。咁你一勾咧，呢度就蹬直㗎啦，係咪？好嚟咯喎，我哋伸長隻手俾我啦喎，好吸氣，好呼，3、2蹬直。好繼續 hold 住下自己，係啦 ，hold 住個 core 練 core 嚇。好嚟吸氣，你蹬直下，好呼，3收肚，2蹬直膝頭，好冇人幫你拉㗎啦，你唔拉。係啊，拉好啊。你一定要，唔係因為點解咧？縱使你覺得好痛，或者咧你覺得好緊，但係咧你有一下拉過咧，你條筋都有個 memory 喺度。你明唔明？下一次你會做到，係啦，你係可以做得翻呢一個，係啦。咁我哋去中間啦喎，係中間向兩隻腳嘅中間伸出去啦喎。嗱呢一個咧就好難拉你，因為我拉你會平衡唔到嘅。但係咧你就係要自己控制身前，仲要控制咧係伸直腳，兩個屁股都唔好離地。係啊，而家我嘅伸直嗰隻腳係超級拉，係咪 feel 唔 feel 到？好 hold 5、4、3、2、1去翻中間。好啦，轉去接咗落膝頭哥嗰隻腳。好，我哋吸氣升高，好向前平衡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平衡咗咧，即刻蹬住呢隻腳，地下隻腳蹬住先，然後先伸出去。即刻響腰骨，係啦，我哋喺度 hold 5，好好，4、3、2、1，好，跟住一隻手去攞膝頭哥，係啦，另外一隻手去攞腹股溝淋巴，好啦，我哋挺直，坐直嘅，好，吸氣坐直嘅。好，阿 Grace OK 嚇，好嗱，坐直盡量唔好執，好吸啖氣，
呼氣向左後。3、2、1。係，唔好啱大溪，好吸氣，好呼，3，唔好中去嗰邊，2、1，有冇扭到條腰㗎？有嘅。冇聲。冇，佢都冇。嗱，但係咧，坐唔直。係唔係你練習？嗱，你喺屋企做嗰啲練習咧，你全部做 basic 嘅練習，就係呢個咁簡單，呢啲就得㗎啦。你明唔明？我呢個做唔到。唔係，你揾啲嘢幫你咯。嗱，譬如舉個例，你可能挨喺埲牆嗰度。譬如你頭先坐嗰陣時，舉例你係咁樣升高咗啦，咁你可以你向自己埲牆，你咪咁拱自己坐翻正咯，即係揾啲嘢去幫自己，明唔明白？嗱，扭腰咧，無論你點樣扭腰咧，嗱，而家我扭腰，我頭先話我隻手擺嚟呢度啦，咁我一定要，你唔可以咁樣攣住嘅，你一定要坐直。我個肚臍向住呢邊啦，兩個屁股我係要坐住地下。我呢隻手升高向呢邊，睇下攞唔攞到啦？攞到就更好啦。嗱，咁你見我唔望呢一邊係正前，咁我呢兩隻手捉到，吸氣嘞喎，吸氣拉長，呼氣我用兩隻手扭，其實自己扭都可以啦，好扭嘅。你就算攞唔到呢個大髀咧，你捉住你個褲頭都一定係好過冇嘢捉住。嗱，你都掂到，你都好叻啊！係啊，捉住佢，盡量係啦。好，試下自己扭。好，你啲姿勢。明唔明啊？係啦，即係就算你自己唔係扭得好盡，但係你盡掂到咧，都係爭好遠嘅。但係你要坐直。坐都唔穩㗎。挺胸，拉長個身啦，唔好咁惡頭啊！佢最大問題就係嗰個肚腩寬，肚腩都唔係好大，有啲人好肥都好做到㗎。唔關事㗎。咁係咪日日要踢腿咧？係啊，我有教你踢腿㗎。其實你攞住個餐椅柄，咁啊，係啊，左右咯都得㗎。踢完咧，呢度就佢一個人咧就會難度啊。唔係嘅，佢如果係有要醫病嗰時，其實佢都勤力嘅，但係冇事嗰時就唔做啦。我依家要即係推唔到重，就係我諗。其實太緊啦啲嘢，我條寬如果唔係，但係咧，你就嗱，即係咁講啦，因為我哋自己醫護咧係當我哋係當佢已經好返嘅，即係我唔會仲要諗住佢係有事嘅。我係當呢一個正常嘅腳去用，你唔好諗佢，你要多用，咁跟住你就會完全你咪用得翻佢咯。但係你護住佢，又怕痕怕痛，咁佢就 recovery rate 就係加慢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不斷去做好多嘢啊，踢下腿啊，做好多嘢，但係行路同你做運動係兩樣嘢嚟㗎嘛。做運動行路咧，反而個扭人肌話你唔好行咁多。係咯，我咪話行路同做運，我咪叫你唔好行咁多咯。我講咗好多次。唔好行山，唔好跳，係嘛？係咯，我講咗好多次㗎啦。所以我咪話你做運動，同你係唔好，我咪成日都叫你唔好行咁多路嘅。係啊。叫你唔好行山，我同佢咪一樣咁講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試唔試啦？我話點解嗰次咁難好啊？佢第一呢隻腳咧你要行路㗎，係嘛？係咯，咪真係咁講，因為你係向下啊嘛，你向下咧，同埋四肢咧係比較難好翻，係因為啲血唔係咁容易去到，即係啲腳趾啊。我去到佢話你左邊仲興緊啊嘛，即係佢摸我左右腳嚇，跟住佢話我今日唔幫你針灸，佢因為你隻腳仲興緊。係啊，興緊係發緊炎，佢唔可以針灸。OK，得唔得啊？
好。 OK。嗱，咁你記住就係要多運動啦。係啦，咁啊你會知道個問題其實唔係喺呢度啊，呢度係已經好翻，問題喺呢度啊。係咯。你包好差喎嚇，點啊？但我游水啊，游水嘅話，游水其實都係個歡樂，因為呢個蛙式嘅話都嗱，其實游水咧係一個好嘅運動，亦都係令到你哋唔係好靈活嘅人咧，即係啲關節咧係一個好似令到自己覺得好啲嘅感覺。OK， 但係我另外有一個女士嚟嘅 ，OK， 佢都係7字頭嘅。佢成日都話我游水好叻㗎，游得好掂㗎，即係叫佢深蹲咧。佢話我喺泳池邊嗰啲石級咧，喺水嗰度咯，我都深蹲，但係冇用咯。即係我覺得你有用游水咧係一個好好嘅 exercise，OK， 係全身嘅帶氧運動嚟嘅，即係輕強嘅帶氧運動，但並冇真係好嚴格咁樣去可以訓練到翻你嘅筋骨咯。嗱，有一個咧又係好唔好 flexibility， 又係70幾歲女士，佢去潛水添，但真嘅而家仲但係因為水係有唔係 Julie 潛水啊！我見嗰啲相好犀利啊！佢潛水可以幾時啊？佢台灣嗰時佢潛水啊！哦，但係你明唔明？因為潛水咧，阿某阿壽都潛到㗎，真㗎！你夠膽潛落去就得㗎，唔使喐㗎。你落去，因為你啲 gear 已經好重，你淨係有個氧氣，一定係向下。你明唔明啊？嗱，我有一個 friend 女仔啊，唔係講笑，佢今年都係40，我唔記得咗你當佢40啦。但係咧好慘㗎喎，我介紹佢睇正骨師傅啦，因為嗰個少林寺好勁嘅。佢咧係咧完全咧同佢行山咧。喂，我而家講咗好耐之前行山，佢30幾歲咯，落嗰啲石級，你知唔係普通石級，可能係石嘅樓梯咁啦。佢咁樣，佢真我冇做大氣，踩下先，然後，哇！即係佢平衡好差，係真係好差。30幾歲係嘛？咁但係咧係話咩？潛水㗎，唔係。但佢會唔會係肥嗰啲咧 ？No。咁真係，所以其實咧，我會覺得咧，潛水係一個好好玩嘅運動，但係唔能夠令到 cure 到你嘅即係 body 嘅 flexibility 咯，係完全佢就咁樣聞地啫嘛，佢潛咗落去聞住個地啫嘛，看住睇下想有咩動物影相啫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嘅啫喎，咁你覺得係運動咩？如果你覺得係，咁我都冇辦法。潛水我都唔覺得喎，但係游水係游水。因為游水係冇阻力㗎嘛，所以你咪係啦，即係你真係要有力先至挖到上去嗰度，即係嗰個 distance 你真係要即係一方面係幾心肺咁樣揈兩下就去到啦。啲畫。但其實咧游水咧，如果你真係要游到嗰隻出汗嗰隻咧。其實係游唔到出汗，游水游唔到出汗。唔係，你係跑步就好容易。你係去到嗰啲人嘅節奏，你就會出汗。游水咁樣游下，唔出汗，梗係唔出汗啦。呢個係唔係真係可以幫到你？好幫到你唔係咯，但係咁你識游水有游水好過冇做運動嘅，我只係咁講係咪？但係你都有心肺係，即係如果你要想改善你嘅 situation， 游水唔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exercise。咁如果你想 maintain你個肚腩冇咁大啦，係嘛？咁你跑步嘅話會好過游水好多。你一出汗嘅話，你就但係你唔可以。我知，即係我以前就係跑步啦，可以 maintain 到我好 weight 係差唔多30-40年。而家都可以㗎，唔使用腳㗎，你唔做啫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而家都可以啊，你就咁樣唔用腳啊，你咁樣做咯，上嚟啊，你咁樣做啊。跟住出好多汗可以。你咁樣做啊，你就咁做會，你淨係做15分鐘你都死咗喺度啦。明唔明啊？用 core 啊，用 core 啊。用 core 我要。係咪？好。係咪？但係跑步用唔用 core？ 15分鐘啊你！15分鐘你已經瘦㗎啦！我話俾你聽，你要瘦要冇肚腩，係
係冇理由嘅。No excuse can 令到你做唔到。即係最緊要係練 core 嘅話就。我覺得呢個肚腩如果係細咗咧，你嘅腰咧可能都會係好啲嘅。我唔係好大肚腩啫，即係我啲寬嗰啲係差啲嘅我係嘛？嗱，呢個動作都得，嗱，你又可以練到踢腳，又可以練到 core。咁你其實咁樣瞓喺地下啦，然後跟住咧一隻腳下邊攣嘅，咁你就咁樣樣咧升上去，即係你係踢出去收翻埋嚟。踢出去收翻埋你，你可以練到個髖關節，同埋呢個 core 都要用力㗎嘛。踢出去，係啦，收埋嚟。呢個係咁啊？係啊，收埋嚟，踢出去，係啦，好似李小龍咁樣踢出去，收埋嚟。直踢啊，應該就咁。咁樣嗱，你見到我收咗埋嚟係咪隻腳？好近我膝頭哥，近我踢出去，係啦，唔係向嗰邊，係向我踢，收埋嚟。踢出去係啦，收埋嚟，踢出去，係啦，大家係啊，收埋嚟踢出去。你個膊頭咁樣。係啦，你唔可以挨向後邊嘅。要正係啦，即係好似係咁啦，佢個 belly button 係對住你㗎。係啦，呢個都要做。你呢個上邊呢個向前少少你。呢個係練咩啊？練你個髖關節同埋收肚腩咯。嗱，好似係啊，你起碼睇電視咁樣你可能瞓喺地。咁嗰度有一個人俾你即係踢出去，係啊，最憎嗰個你就踢佢。哇，都好攰喎。梗係啦。但係髖關節嘅話 ，OK。呢個髖關節有用㗎。OK。你做完左邊咁做右邊 ，OK。係啊，你每一日都要做，你真係唔可以淨係你呢度先至見我先。咪係咯。唉，我話你啫，我自己都係唔係做得好。係，但係你應該多做過佢嘛，係咪？我有。佢 flexibility 好多。我咧依家台灣嗰度咧，我有一個細房仔咧，我鋪咗一個好似地氈咁樣落去，跟住咧我就喺上邊可以做咩都得咯，做咩都得，係啊，做咩運動都得咯，可以。咁其實有時候我就做大概10分鐘到。呢個會唔會高咗好似？而家平咗好多㗎啦，你比以前係咪啊？但係你要加倍努力先得㗎，唔可以嚇。一次唔得啦。你咧攞我間房咧，我個書房鋪咗個地氈落去，或者隻，跟住你咪，即係你又要鋪又要摺，咁就好似好麻煩。好似好難啊！嗬。好難，咁你咪鋪喺度咯。唔係好容易嘅啫，我喺屋企喺客廳嗰度鋪2層，跟住好容易嘅，鋪同摺都。OK，好，瞓低喺地下，我哋做下扭腰先啊。好啦，好，而家咧就做 Johnson 教你嗰個啦，屈埋右邊膝頭哥一齊，係啦，右邊膝頭哥屈埋心口。好，將佢撥去左邊地下，冇錯啦，撳住，冇錯，落去，呢個要黐心口多啲。好，然後跟住咧呢度未得喎，要膊頭上落。係啊，呢個我做得啱先啦，好似做得唔啱㗎。唔係唔啱都啱嘅，都你但係你嘅膝頭哥掂唔掂地咯？哦，你膝頭哥但係你膊頭掂掂地。到地，膊頭。佢有冇咁嘅？掂地。呢個都係做寬啊。扭腰同埋寬。好，打開。攞埋啲身後。好，呢度落去，膊頭落地。眼望 Grace 嗰邊。好似掂咗呢個落地之後先轉，好似用。咁啊，你掂試下將膝頭哥調翻轉掂睇啦。好，3、2，唔好閉氣。好1，係咪好容易一個動作？但係其實都好難做到。
好，另外一邊。另外一邊啱啊，你褪多少少啦，係啦係啦都，OK。要望嗰邊喎。係啊，唔係你拍咗隻腳膝頭哥落去地下先，呢個係啦，嗱，好想將膝頭哥黐好攬，係。其實我掉翻轉㗎嘛。係啦，然後咧你個頸要望呢隻手，擰過嚟。我眼望好鏡。呼氣望到，呼。三，放鬆，二，膝頭地，好一，去另一邊啦。呢度要落晒地。哇！好，跟住呢邊望落，好呼，好三，二，一，得唔得？好，另外咧，我哋而家再做多一個瞓喺度嘅動作先，然後跟住起身做。嗱，我擺喺呢度側邊隻手要拎翻少少。隻手咧，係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兩隻腳踩地，手掂到腳踭，跟住升高盤骨，推頭轉去。好，晾一晾你嘅盤骨。係。好，而家呢個雙腳伸長，係啦，打開少少嘅就而家喺度 relax 緊你哋嘅前面嘅四頭肌啊，好，同埋條腰咧喺度舒緩緊嘅。好，而家我哋咧將我哋兩隻腳踩地，行近右磚，拍埋對腳，係啦，兩隻腳咧都要拍埋嘅，拍埋啲，唔係拍黐晒，但係腳趾咧大家要指門到。嗱，你嘅腳趾八字咗腳，都係八字㗎，再入啲，呢度再入啲，係啦，呢度再入啲，再向入啲，再向入啲，係啊，好啦，而家咧吸氣升高盤骨，升高係，我哋喺度 hold 盤骨升高，盤骨升高，肚腩用力頂出嚟係 hold 3、2、1，好吸氣，我哋升高左腳。好，跟住向天 hold 住下。好，而家咧我要吸氣，盤骨離開磚，做10次。嚟啊！好，踩翻地上，辛唔辛苦？攰係咪啊？個肚腩攰。10次。係啊，踩翻地啊！好嗱，唔好打開腳啊，八字咗腳啦，係將腳趾公 inwards 咁樣扭入去，係好。咁跟住舉右腳，嗱呢個舉右腳咧，你個 core 都唔夠力，因為我要你指天㗎嘛。
係好，吸氣升盤骨10下，落。Grace 隻腳唔好向前向後，只可以向上。10下喎，啲沉好，放翻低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慢慢升高盤骨，推翻嚿磚出嚟啦，得唔得？可以嘛？好，而家我哋將兩隻腳一齊升上天空，腳板底撐住你嗰個天花板，一齊升上天空啊！舉起佢，係啊。唔使咁樣，就咁瞓平嘅啫，係啦。好，向天空升高，咁樣啊？係啊，嗱啱啊，唔該，我要真係呢一個，好，嗱呢個向住腳板底向住天花板，伸直呢度，嗱用個 hold 住啊，唔好 drop 落嚟啊，你，好啦，你要喂唔好撐我先得㗎，好大咗力啊！好，瞓平喺地下，係用你個肚腩嘅力，將你嘅腳板底頂住個天花板。嗱，我行開啊！嗱，你睇下，你冇力嘅，唔準用頸，冇力嘅。嗱，你睇下，你嘗試用手去捉你嘅腳趾啊，可以好，好3，蹬直膝頭哥，嗱，上翻去，2，好，1，慢慢落翻嚟，好，聽日嗱，你咧肯堅持做呢個動作咧，你又收到肚腩㗎啦。咁樣咧，我發覺咧咁樣係令到嘅背脊咧貼啲㗎，用個手係啦，就舉起隻腳，睇下可唔可以個手指公掂到腳趾。手 core 啦，係啊，係啦，OK，得㗎，可唔可以啊，一定收到肚啊！好，跟住我哋咧就做咗個蹬嘅動作。好嚟啦，我哋起身。好，先做個後彎。就雙手跟住隻腳，嗯。靠 core，撐住隻腳。彎腰。係啊，得返。唔係應該要減少啲食嘢喎。係啊，唔係你個早餐太 heavy。我又唔介意你嘅早餐，好似你之前講咧，又有生果，又有 yogurt 啊，又 cereal 啊 ，OK。你食得咁飽咧，我覺得咧，你應該 skip lunch 咯。skip lunch 即係食早餐同食。因為你個 lunch 你 breakfast 都真係食好多嘢，好豐富咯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你應該 skip lunch， 夜晚就係食菜 ，skip carbs。喂，你咁我係即係叫肥咗頭，即係你嘅營養係多過你嘅需要咯，但係你又冇運動喎，即係。量唔到。係啊，好啦，將隻手試入去個凳廳嗰度，係攞腳，冇錯，另外一隻手歸心交，唔係你低得滯，呢隻手喺上面呢度，係，所以你夾見唔到，係啱啦。我哋腳我攞唔到。係，你咧呢隻手拎腳就啱啦。嗱，但係呢隻手咧
係。哎呀，唔得，你入翻少少隻手，算啦，你咁樣啦。OK， hold， 嗱我哋喺度 hold 1分鐘啊，而家過咗10秒㗎啦。你食得太多嘢喎，你成個早餐嘅份量等於我3日食嘅嘢。以前啄到，依家可能啄唔到。係咯，佢有1盤嘅 cereal， 1盤嘅水果。同埋太多生果係好肥，太多果糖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一隻手甩腳，然後上翻去揾上邊，然後第2隻手去扶翻上面。好，然後我哋慢慢騰出去離開張凳，但係我要出咗去之後坐翻上張凳度。食太多生果。糖啊嘛，你中意食提子？提子好甜嘅。係啊，我嗱，而家最近呢排食咗再個提子。褪後少少，將屁股入的咁樣啦。係啦，而家我哋向前翻，打開隻腳，打開大髀係啦。然後你摸喺前面試下掂地下啦隻手。好啦，掂到地下 ，OK 就攞凳腳。嚇？咁 aggressive 嘅 friend 嚇？攞後邊咩？唔係，係啊，逐步，你而家可以攞㗎啦，冇錯。好，攞下低嗰個條臂，係。試下攞後邊2條凳腳。好，我哋 hold 多3、2、1，好，慢慢手緊翻地先。係 OK， 好啦 OK 先慢慢上翻嚟。得唔得啊？OK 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唔需要呢張凳。好，我哋企埋去玻璃。好，啱啦。然後跟住咧，你就係貼晒嘅，又做上次嗰個動作。腳踭而家掂住你嘅長腳線啦，咁我哋試下升高，腳踭升高去到玻璃鏡，要貼住鏡嘅。你嚟呢邊啦，都係阻唔阻你？呢度貼住玻璃鏡，係，好，屁股黐住玻璃鏡，屁股係啦。上背黐住玻璃鏡，吸氣升高雙手，木星手印2手指向上，捉實拳頭，得唔得？要咁樣喎，係將你嘅手指公掂鏡，係我哋喺度 hold， 嗱要掂住㗎，呢度1分鐘，係我哋 hold， 保持呼吸。呢個都可以收到，係我教咗佢㗎，唔知佢喺屋企有冇做。屁股冇黐鏡，係手指公冇黐鏡，我唔係要2手指，要手指公。冇錯，去
，Louis 你真係好高，好勁！女仔之中我識得嘅你係最高嘅。好，摸多10秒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落翻嚟。呢個好啊，其實呢個真係好好。係啊，如果咧你個人好攰，做嘢做到，你係完全成個人嘅伸展。你上次冇啦，我有教你啦。唔記得咗。成個人嘅伸展嚟嘅，咁所以咧係非常之好嘅。佢有教我唔係好成日做，呢個係我教我。哎呀，你喺嗰個櫃嗰個，係啊，或者喺大門嗰度做咪得咯。係啦，有嘢挨住就得㗎啦。好。櫃嗰度未必得，因為櫃門玻璃睇下先。大門咯，牆身都得㗎。好啦，我哋可以去翻地下啦，然後喺我呢邊去按摩下先。好啦，轉一轉就好啦。邊度要啊？轉一個咁。可以。先同埋我轉另外一邊膊頭啊！得唔得？揾啱嗰個最痛嗰個位。好，跟住試下擺喺屁股啊，係啦，啱啊，腳踩住地下，喐下個波咧就會覺得好痛㗎啦。轉另外一邊，做完之後可以拎開個波去到放一陣。
然緊閉眼睛，放鬆眉心，放鬆眼球，眼球慢慢向右邊滾動兩個圈，放鬆眼球肌肉，左邊都係兩個圈。轉完之後頭擰去右，頭擰去左，再擰去右，好，再擰去左。好，我哋喐下手指手腕，腳趾腳腕。好，我哋伸兩個大懶腰，鼻吸嘴呼，吸氣拉長手腳，手向頭頂方向伸展，呼氣。嚟多一次，好，吸氣拉長，好呼。好，我哋將膝頭哥屈曲，攬喺心口，慢慢擺喺右邊地下。手推地按翻人坐喺度，好，挺胸收腹，手不放鬆，簡易坐，手心擺喺向天擺膝頭哥上，靜心慢慢用你嘅鼻哥吸同埋呼，一路吸氣呼氣，一路垂低個頭。拉長頸後肌肉同埋筋腱，感受下你嘅呼吸，感受下你嘅身體，感受下你做完瑜伽後嘅狀態。好，我哋雙手合十擺胸前，好開心一齊可以用70分鐘時間去練習身體。辛苦晒大家，Namaste。Thank you。啲人冷氣房嗰度。咁 Franklin 係咪禮拜五啊唔係幾號啊？12號。12號啊，可以啊，禮拜五。但係12號可唔可以上晝？上晝？即係11點得唔得啊？禮拜五11點 ，OK，咁咧，禮拜四啊？如果星期四就要12點1點咯，因為10點又有嘢做，2點幾又有嘢做。星期四係1點啊？或者係啦，12點9都得嘅。哦，1點啦。1點係咪？同啲時間差，因為我不嬲係12點半㗎嘛，係嘛？係。咁1點到咁1點咯，1點至到2點3。1點到2點嚇，1點到係冇錯，1點到2點3。係。係
係星期四11號啊，變咗。係。OK。我已經唔知做乜。